我因為去咗時光機，去咗100年之後，去到2015年。哦，我終於翻嚟揾到你。咦？點解大王你變到咁嘅樣嘅喎？因為你睇個數，同埋我已經融入咗現代社會㗎。哦，點解頭髮咁嘅色嘅喎？係冇辦法潮啊嘛。好啦，同埋我改咗個名，唔係認證，叫咩啊？叫我林峯。冇錯，好在佢叫林病啫。不過最近唔知點解有好多人一路問我，問緊呢個都市傳說。佢話項少龍幾時會再喺大銀幕出現？我翻咗嚟啦。嗰個傳說應該今年會解破㗎啦，係。真係幾時啫？即係今年嘅元旦。咁你哋要做咩啊？去戲院支持啦！好啦，咁就講下都市傳說啦，好嘛？好開心。係啦，做老闆要做到最後做壓軸嘉賓嘅啫。多謝我啊！多謝你，都唔係嘢喎。最緊要係咩咧？就係唔知點解呢幾日我聽到好多你嘅演唱會一啲傳聞。係啦。就包括阿林峯咧，係對張凳做愛。連阿方東昇喺度學緊你㗎啦，呢度。費事俾我誤會。幾成功啦，覺得係。OK。第二次就係咩咧？就話你嗰啲激光咧，就射爆咗啲相機鏡頭，影唔到相。冇嘅，冇呢咁嘅事。呢個應該咧，我諗係現場咧，可能有啲朋友咧非常之過分以前咧，就將個電話或者個相機咧對於太前。咁因為我哋其實係有安全條例嘅，就嗰啲激光係唔可以超過呢個舞台範圍嘅，所以應該即係大家以後就注意安全啦，好冇？好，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咩咧？就係有一個 dancer 長頭髮嘅。喂，講緊你個仔喎，知唔知啊？咩？佢似唔似嗰個 dancer？邊個？張繼聰？唔係啊，山聰個仔啊！我山聰個仔啊！似唔似啊？似嗰個長毛個 dancer。哇！你講咁嚴謹嘅大佬係啊，好似樣㗎，我覺得似樣，我覺得佢兩個好似樣。好，繼續。仲有一個傳聞就係咩咧？就話咧呢個演唱會咧就見到你嘅背脊居多。但係話4面台，咁總有一邊係對住背脊啦。好啦。我每一面台咧請人喺度。影相啊！咁樣。咦？俾你我花俾你嘅。佢嗰個咩成日會古生咩凳啊？嗰度寫古生表凳。好啦 ，Ella 冇咁興奮啦，記住去戲院睇咩啊？1、2、3，一齊講啊！1、2、3，Let's go！ Yeah， 阿張繼聰，你講兩句啦。元旦記得睇《尋秦記》，嗰啲演員卡士好強勁。係冇錯。係啊。有一個唔好講邊個啦。唔係有一個好欣賞嘅演員叫張繼聰。係咪啊？有兩個我都好欣賞㗎，企喺度。俾翻你香港隊長。係啦，呢個第一個徒弟，呢個係喺個戲裏邊係第二個徒弟。啊。咁第時睇啊。好。係。我終於圓夢啦！其實唔知，講翻你知唔知其實唔止我圓咗夢，因為我同你同台啦，大佬啊，你真係彈吉他都影相。唔係啊，真係你知唔知全部 band 咧，佢哋同我講咧，佢話
佢話佢哋終於可以彈到今期流行㗎，佢哋好開心啊真係。係啊，跟住啲 dancer 係癲咗啊！我琴日同佢講，你哋今日要排今期流行，佢哋癲咗啊！即係直頭開心過即係跳舞啲喎。所以你睇下，你同時你幾多人完成夢想？OK，thank you 啊！你又講，好啦，我走啦。啊唔係，你做咩走啫？你走我點會收啊？咁你走先啦。好啊。